喂，你好嘛？又係呢個一氣聽嘅時候啊，聽唔聽到啊？聲音畫面啊，冇畫面，聲音 OK 嘛？係咪聽到我之餘都有微微嘅拖延症喺個底㗎？誒係啊，好多感受分享。我想講呢個一氣聽係我自己爭取翻嚟，因為其實我推出拖延症嘅時候，我咪去咗旅行嘅。咁去旅行我梗係都冇諗咁多啦，跟住翻到嚟香港之後，我突然間醒起，咦？點解今次宣傳新歌冇一起聽嘅？咁我係第一次主動問公司同事，我話我想問下今次係咪冇一起聽㗎？咁跟住佢就已經直接幫我安排咗。我諗係好少歌手係會咁主動想去，即係為自己增添一啲宣傳嘅動作。咁當然你哋都知我啲所謂嘅宣傳，其實都係藉住呢個一氣聽喺度同大家傾偈嘅啫嘛，係嘛？嗱，我咧就喂唔好意思，我即刻拖延症嚟啊！突然間見到我張台有一笪黐粒粒嘅喺度。啱啱個靜止係走咗去擠咗啲酒精抹台，喂，完全係我拖延症寫緊嘅嘢啊，係啊，就係無啦啦連做緊嘢都可以做咗其他嘢，係，唔好意思啊，好，我想講一下，等陣先，嗱，嗰日我就當開 live 就已經分享咗巨人咯，咁今日就唔講啦，咁啊最近最新鮮就梗係我嘅針織啦。原本即係有啲朋友話啊，點解唔錄 VO 嘅？原本我係有錄嘅，咁但係咧，我唔係好識剪 VO 啊，反而剪片就 OK。即係我可能講嘢有時好多尾音啦，啊依家剪緊指甲，你可能會聽到嗒嗒聲，唔緊要啊。完全啊，我完全啊，清理下桌面又順便剪指甲啊，係啊，佢想修下指甲。喂，唔好再俾我聽呢隻歌，我係咁做翻佢歌裏邊嘅嘢，係啦，好放鬆啊！我依家係，我都有少少，我覺得，因為即係我停唔到落嚟啦。好啦，咁有啲朋友就問我點解唔錄 V.O.，咁因為咧我有試過咧，即係我唔想一條你都見到個節奏咁明快嘅片，然後我啲 V.O. 會有啲 dead air 啊、yeah 啊。同埋最重要咧係我希望我講嘅嘢可以佢接得翻啲內容啊，但我條片跳得太快啦，跟住我要追趕個內容係有啲唔容易，咁最後我揀咗上字幕嘅方式咧，反而我覺得我分享得仲舒服咗，亦都我錄 V.O. 已經試咗錄過10幾次，我都覺得唔係最好嘅效果咯。咁我依家上字幕就當咗係又俾大家好好欣賞下隻拖延症咯。人聲大啲，我控制唔到，因為音樂細啲。因為嗱，我自己依家音樂咧，我耳仔裏邊聽嘅音樂咧係接近冇聲嘅，跟住我講嘢係正常咯，但我控制唔到佢點樣可以調校大細聲。有冇小編係識得咁做啊？我都想學下。嗱，剪埋呢幾隻。今年會唔會有合唱歌？確實係有啲邀請嘅，咁就未正式去到進行，咁但係都咁啱，真係前排先至收到呢個邀請，咁我自己都幾期待咁咯。懷疑係可唔可以細聲啲？咦，咁樣啦，我已經好細聲嘅，依家有冇啊？如果唔係，我再開過呢個講嘢咯。依家有冇好啲？依家有冇好啲？都係話期待下。哦，係咩？佢有講啊？唔係呢個係其實
我同嘉豪呢個絕對係拖延症啦，即係我同嘉豪呢個合作啊。其實我哋公司都想㗎，依家 OK 啦係嘛？OK OK，好，唔緊要啦。咁啊，反正隻歌即係講真出咗咁耐，你哋都唔去聽，屬要靠咁樣一起聽，跟住嚟聽都唔係咁好啦，係咪？咁今次當然我啲一起聽啲重點都係聽我講嘢嘅啫嚇。喂，點啊？好多人考試啊！好多人叫我講加油，我想講，我唔逐個講啦，好嘛？嗰啲加油、生日快樂嗰啲，我依家一次過啊！啊，所有嚟緊考 DSE 嘅朋友仔，無論你係啊 Joey 啊、Apple 啊、Cindy 啊，定係 Judy，我都預祝你哋咧，大家考試順利，希望可以發揮到你努力溫習學習所應該要有嘅成績，好冇？希望你哋都能夠攞到你哋自己滿意嘅成果啊！嘅生日嗰啲啊嘛，生日啊，預祝啊2026年啊，即將生日嘅所有人咧，我都希望你哋生日快樂，跟住身體健康，出入平安啊，最緊要啊身體，知唔知啊？啊，三樣啟太，好，好就係咁。咁就唔好再叫我講呢啲住咯，好唔好啊？因為都唔想佔用所有其他聽眾嘅時間去淨係講一樣嘢啊嘛，係咪先？啊，咁咧就頭先講到去邊啊？我講埋個針織先，係啦。咁所以其實我有好多關於呢個 project 都好想分享嘅，即係如果你哋想聽，其實都冇話你哋想唔想聽噶啦，即係講真係。我記得係一月過咗幾日，跟住收到呢個消息，我好開心。咁大家聽到要交貨嗰個時候，我又一聽到要交貨嗰個日期啊，我又突然間好擔心。即係大家都知道我去咗10幾日旅行啊，跟住我就當下我係當晚我就已經緊張到我個人好猛震啊！突然間喺屋企，我好耐冇試過呢一個咁煩躁嘅感覺，即係嗰種我好想做好件事，我真係好想啊！跟住我就覺得，但係點解時間咁短啊？咁啦，其實本身客人有俾我嘅一啲 reference 咧係好簡單嘅，即係就係咁如果大家有去呢個天星碼頭，咪其實仲有其他嘅針織嘅巴士嘅柱嘅，其實嗰啲就係佢哋俾我嘅 reference 嚟嘅。咁但係我就一嚟啦，我自己又唔識嘅嘢，我唔係行一個可愛嘅風格啦。二嚟我又覺得其實如果係即嗰類型嘅作品，又好似我又覺得好似誒。即係我又唔能夠話佢，我又想佢再可以點講咧，再獨特少少嗰個作品。我而家暫時唔睇你哋留言住，因為我驚我講下一睄到一啲字就斷啦。咁我自己分享埋先啦。跟住就所以我就好想有自己一啲風格之餘，我又想做好佢。然後我咧諗咗好多，我原本係諗住咧有少少係當佢係一幅畫布咁，我想織一隻馬嘅，即係成幅布咁樣織，即係有啲似我之前未有織咗一件五顏六色嗰個有個好畢加索風格嗰個人頭嗰件衫咁嘅，即係成幅咁樣去織一幅畫出嚟。我有諗過嘅，咁我上網仲揾咗好多馬嘅圖，仲要花咗一啲時間去將佢變成格仔啊，我邊一格要織咩色啊，花好多時間。跟住然後啦，正當我好興奮呢個想法嘅時候，我又諗唔得喎，我中間10幾日去旅行喎，如果係咁，我咪要帶成幅嘢咁樣出 trip 咯，因為我唔想浪費咗呢十幾日總會有啲時間我係可以織到嘢。咁我就又諗下，唉，都係唔好咁啊，算啦。同埋咧，我硬係覺得咧，你織一幅畫嘅話咧，其實離遠睇或者係近睇咧，即係你都未必好分得清佢係機織定手織。咁所以我就都係唔好織一幅畫啦。
織一啲富有手工感嘅作品啦，然後又有我自己風格，咁我就好中意啲窿窿嘢噶嘛，咁所以我就諗到啊，不如我織一個好不規則嘅窿窿嘅底。其實呢類型嘅針織，我一路都好想試，但我都未有機會試，因為其實要織呢啲不規則嘅係比你織規則嘅仲要煩咯。因為你規則嘅，你知道個圓形點織，你就按即係跟住去織就得啦。但不規則嘅嘢咧，我係下下都要攤平喺地下，即係對，即係要將佢攤平，我先知我呢度要加針定減針，仲要最終佢係要變成一個長條形咧，我啲邊邊要點樣對翻齊？哇！總之就係煩好多好多倍啦。咁但係我又覺得佢會比較有手工感覺啦，同埋我又覺得佢比較有自己嘅一啲風格咁樣。跟住咧，誒講起係啦，然後我最終覺得好彩我有揀呢一個做法，因為咧就變咗我去旅行嘅時候咧，我啲花就可以帶去嗰邊織，因為你要帶嘅冷其實我就係帶少少綠色啊，帶唔同嘅粉色，咁我就可以喺嗰邊織咧。所以其實我要帶過去嘅冷咧並唔係好多，但係我做出嚟就做咗好多嘢出嚟咯。我織咗30朵花都有啊，差唔多。即係其實你哋依家睇到嘅作品咧，我都仲未勾晒我啲花上去，即係我仲有啲後備。即係同埋你要勾一朵花，即係對我嚟講其實就好快嘅，因為佢重複啊嘛，重複性好高啊，係啦，即係你只要係呢段呢一個鐘你係咁勾細 size 嘅，跟住你之後係咁勾中 size，跟住再勾大 size，其實你係咁重複做同樣嘅動作，反而好快。所以點解我話嗰幅底咧，其實我花好多時間，但我又覺得好開心去完成到嗰個底。咁所以最終要攞啲樹幹啊、花朵去遮住個底咧，我原本都有少少唔捨得嘅，咁但係好彩佢其實我覺得出嚟嘅效果，我自己都好中意。咁所以就真係我諗我成個1月我直情唔敢約朋友啊，誇張到係你係冇辦法想像我嗰個日積夜積嗰個程度有幾充實，我連朋友都唔敢約喎，佢直情係有籌備紅館演唱會嗰個規格喺度，因為我好怕，我又唔想一路積嘅一路同朋友 hang out，我又唔想浪費半日嘅時間去咗 hang out 唔織嘢，所以我就直情唔約朋友。我同所有人都講，我話你等我過咗2月10號先，係啦。雖然呢幅作品佢7號就上咗場，唔係上咗個巴士站，但係我因為其實客人之前都有講話想我即係着一件紅色嘅衫去，咁我話嚇我冇紅色衫，咁佢就都好想我自己織。我原本心諗點可能啊，仲邊有時間啊？咁啊，我自己腦裏邊諗啦，但係諗諗下唔係喎，又可能夠喎。我一將啲花攞到翻香港排一排，然後我就心諗，哇！我個人放鬆咗好多，我放心好多。我知道我實夠時間去完成呢一條柱，有突添啊！咁所以我後期就開始放慢少少腳步，開始喺1月尾啊，先至同埋咁啱又翻到嚟，即係要有啲宣傳工作啊，同埋有幾個拍攝，咁就變咗誒拍完嗰幾個，但係我都開始諗諗下，我都驚啊，因為我翻到嚟突然間多咗嘢做啦，跟住我就同阿 May 姐講話，喂，May 姐你不如幫我 hold 期啊，佢直情要喺 schedule 度幫我 mark 期，話幾多號至幾多號，即係陳雷即係劉家準備針織，即係我哋通常 hold 期係hold 工作啊或者係放假呢啲啦。好少喎，要 hold 一個期俾我針織，就係要提醒其他同事冇咩緊要嘢就唔好喺呢段時間安排嘢俾我做咯。因為我唔想趕唔切，我唔想個作品最後因為我唔夠時間啊，會爛尾啊，或者係我要草草收場咁樣。咁最終真係冇，我係好充裕地，我爭啲就越搞越多嘢，我係越織越多啲藤蔓或者越織越多啲花。即係我係慢慢減翻，我心諗
唔得，個時間太充足咧，我開始越加越多嘢咧，我又覺得冇咁靚。我原本啲花再黐得多啲上去，但我又覺得好似個底透咁少又唔夠靚，所以我都掙扎咗好耐。咁我就轉移目標啦，我就即刻去織我件衫。咁件衫係用啲好粗嘅線，其實我好似2日就織好噶啦，即係都咁。當然我嘅2日我係由朝織到晚，我最誇張係我試過有一日我喺屋企煮飯食，我攞起鑊鏟，我隻無名指抽筋抽到係即係佢係90度咁樣攣起咗。咁通常呢啲抽筋，我唔知你明唔明，即係嗰個關節位啊，抽筋九十，即係變咗90度，攣起咗。咁通常呢啲你向後壓一壓隻無名指，咁佢就會鬆翻就正常翻啊嘛。但我每一次一揸鑊鏟，佢就又硬咗90度硬咗。哇！跟住我嚇到我未試過隻手抽筋抽到係你冇辦法拉翻鬆佢咯，勁驚！跟住我即刻第一時間熄咗個火先，我覺得我炒唔到落去啦。跟住因為我連個鑊鏟都揸唔實啊，跟住我就好好地鬆剪下隻手先。好啦，咁開始鬆剪到啦，炒得翻個菜啦。咁啊炒完之後我食啦。我揸筷子都繼續又變翻90度抽筋喎，好誇張！你試過咁樣嘅情況，就知道我呢個1月係有幾誇張去用呢對手咯。我係嗰啲一係唔做，一係我就往死裏做嗰啲完全進入心流狀態去做一樣嘢嗰啲人。所以我咪話我啲朋友成日都話我有沉迷病嘅，我係一個好容易就會沉迷一樣嘢往死裏做啊！我成日都會預示我自己嘅死亡原因有機會係猝死嘅，但係如果係咧，我會好開心，即係我覺得首先我幻想到即如果係咁樣離開咧，佢會好似冇乜痛苦啊嘛。咁二嚟我係覺得，哇！如果我係因為我超沉迷我熱愛嘅嘢而咁樣離開咗，我會覺得，我人生太值得啦咁。我猜，即係咁講啫，我又冇話幾時，我講50年後啊，50年後，唔係同埋我唔係又唔係真係咁避忌嘅，即係我又唔係真係咁害怕死亡，我知道，同埋你特別係你成日都，你成日同埋我自己係有成日都帶住一個，唉，你點知幾時死啊？可能我隨時就死咧，反而咧咁樣我就真係每一日都好充實，所以我又。係咯，俾你哋個猜嚇一嚇我，冇嘢好猜，我覺得冇啊，即係就係要預示你每一日都有機會，唔知見唔見到明天咁樣去活噶嘛，知唔知？但係我即係當然唔建議大家好似我咁過勞啦，係啊，我而家係腰酸背痛噶，即係，但係我想講，我都仲積緊嘢，因為我唔能夠一下子即刻轉換一個寫歌嘅狀態。我要積翻少少我自己中意嘅嘢先，跟住我先至可以進入寫歌狀態。即係依家嘅積嘢就真係對我嚟講係一個放鬆咯，因為佢唔係一個任務，我係積翻自己喜歡嘅嘢，咁樣去做一個少少過渡。唔使擔心，嘿，由我咁樣講兩講啊，有事咩？係咪先？冇嘢㗎，就算即係我唯一咁樣同你講就係、即係呢個係我嘅你唔會幻想即係啊！我日後會點樣離開呢個世界咩咁樣？即係有時我會咁諗啊，真係即係如果我係因為好開心地同埋做一樣嘢，然後咁樣嘅時候，我會覺得咁樣係最幸福嘅。咩嚇你？冇嘢啊！喂，等你唔使咁認真，依家好健康，即係即好啊！有冇人逼我嘅？同埋都係我自己揀嘅，都話人哋本身賭城嗰邊真係冇諗過我搞到成件事咁複雜，係我自己。我原本再諗得複雜咗，即係如果我冇呢一個家庭旅行咧，我應該可能就織咗隻馬出嚟。咁我覺得依家都好啲嘅，係啦。但係即係總之，你織鏤空嘅嘢，完全唔會比你織實，即係實的的嘅嘢容易啦。呢個就係我嘅小心得。係啊，講完呢個針織啦，係嘛？哦，仲有，
唔單止啊，織咗件衫，我仲織咗一啲小禮物，即係我可能之後嚟緊古城就會講㗎啦，即係有啲小禮物係我唔知我玩遊戲啊，定唔知點樣就會送出一啲小禮物啦。咁係一啲杯墊嚟嘅，嗰條片都有 show 出嚟嘅，即係有啲花花嘅杯墊，咁即係都希望係用翻啲紅色啦，係啦。咁但係我其實兩次呢一啲針織嘅 project 咧。誒，即係其實有一次咪Times Square 嗰次新年嗰個 project，因為其實我覺得我嗰次未能夠做得好好啊，因為咧或者有一次咪即係譬如可能係幫個品牌做嗰個耳機嘅套，我都覺得未能夠做得好好嘅原因就係、我無論係幫Times Square 嗰個活動或者係耳機個袋咧，其實我織咗幾個版，但係因為佢哋要揀一種容易令佢哋可以大量生產嘅，佢哋通常都係揀咗我最基礎個版本咯。咁但係而我自己嘅設計，我係最中意做一啲最好唔好複製到嘅嘢。即係我覺得手作嘅好玩嘅地方就係佢最好唔好可以複製。咁但係你無奈你當你要同客人合作嘅時候，你好難即係即係可能佢要另外再搵人織，你好難要人哋跟你嗰啲風格。即係我當啊，如果要有人跟足我100%，我呢個巴士站呢條柱個底去織啊，哇！我諗佢都拆解到傻咗，因為佢就係不規則，佢就係玩不規則啊嘛。咁所以我就覺得啊，前兩次嘅即係一啲針織合作，我都覺得，唉，我未能夠做得好好啦。係啊，又要考慮即係人哋嘅生產嘅成本啊，能唔能夠容易地複製啊咁樣，而我覺得限制咗一啲創意咯。咁所以今次呢個活動我就好開心，真係好開心啊。我覺得嗰個開心程度係，我覺得啊，我終於可以 decorate 到一個地方，而我唔需要考慮重唔重複咯。我呢個係我由細到大，即係我由細到大都好中意做手工嘅原因，就係我唔中意啲嘢可以容易複製到，所以我先選擇自己做。我就希望唔好同人哋撞，因為呢個係我即係開啟我嘅喜歡創作嘅原因，就係咁樣。係啦，咁所以就我依家諗翻都仲係覺得，雖然呢一個月係好黐線，好忙我哋去織，但係我真係好開心可以有呢一個合作。咁所以係啊，都只不過我好多時都係接到一啲農曆新年嘅 job 啦，咁好多時都有顏色嘅限制啦，即係都係一啲我屋企最唔常出現嘅紅橙紫啊呢啲冷咧。我基本上係冇嘅，即係如果唔係上次求救的勇氣嘅 MV，真係有好多紅橙子嘅啦。即係最終我仲要係，因為其實我之前咧，我有3個大嘅膠箱係裝起一啲唔常用嘅啦，唔夠裝嗰啲咧，即係上次 MV 唔夠裝嗰啲咧，我全部捐晒去救世軍。咁我仲好記得當時執呢啲啦，攞去捐救世軍嗰啲，我多數就係捐晒啲紅橙子，因為我自己少用啊嘛。跟住點知今次唔夠咯，我要專登再另外再買咯，係啦，咁所以我好希望下次可以織到，即係可以係一啲唔需要有顏色限制嘅一啲大型嘅 project 俾我去玩啊，我會更加哇！我依家諗起，如果有咁嘅機會，我會好興奮咯。係啊，因為我好希望啲顏色係再鮮，即係再繽紛啲咁樣去玩，係。跟住就好啦，哇！講針織我講咗半個鐘，我真係好吹得啊，大佬，我攞杯水飲下先。係啊，我想講就係，即係之前去旅行，其實都有見到好多嘅街頭嘅針織文化。咁當我今次要織嘅時候，我上網都做啲資料搜集，咁都見到原來之前Miu Miu 都有訪問過一啲香港嘅街頭嘅針織 artist 啦，即係佢又係好用心，好似係中上環嗰一帶。
我唔記得我有冇親眼見過，即係定係我記錯咗，我係第二啲地方見過。即係其實我自己係覺得，我就算行過路過見到我都會好開心咯。即係你會覺得佢會將你平時日日都見到嘅嘢，欄杆啊、燈柱啊，即係例如呢啲巴士站嘅柱，你突然間換一件好有生命力嘅新裝俾佢。我自己見到我係會覺得好突然間好開心，即係呢啲就係一啲生活上遇到嘅一啲小美好嘅感覺。咁所以我接到呢個 project 係好開心。然後亦都係我自己主動提出，因為其實咧原本我係唔需要負責去處理隔離，即係我嗰條柱隔離嗰條欄杆嘅。咁係我自己主動去同阿 May 姐即係向客戶嗰邊申請。我話我有少少想，不如邀請多啲人一齊參與啦。咁我原本係想公開招募，即係我唔係淨係諗住喺我嘅歌迷當中，我直情想公開招募一啲識得針織嘅人，每人織一朵花。即係我當咗佢嗰條柱係好似林村啲許願樹咁啊！我真係咁諗嘅，即係我好想宣揚呢個針織活動。咁我原本係諗住公開咁樣招募，咁但係大家都諗到唔係喎，公開有機會有啲混亂咁樣。咁跟住係喎，我又冇諗到會有啲混亂呢一樣嘢，同埋即係你可能會突然之間令到嗰一個位咧湧入好多嘅人，咁佢有機會會阻礙到真係等巴士嘅人。即係我就諗到呢點。係喎，咁我話咁啊，咁但係佢哋都覺得啊呢個想法好嘅，咁所以就變咗當時係私底下喺自己嘅 fans club，即係同依家幫手嘅朋友講，咁不如喺我自己啲加入咗 fans club 嘅會員當中招募啦。因為我平時有時收到大家送俾我嘅禮物，好多都係自己針織俾我，即係有收過你哋針織嘅帽啊、頸巾啊，然後嗰啲針織嘅花。其實即係講用心程度，我有時收到大家針織啲花真係好靚好靚，係啦。咁但係即係我就覺得，如果你哋織到咁靚嘅嘢，我都希望你哋可以留住咯。係啊，即係有時我當然都好開心你哋織俾我，但係我唔係我點解要補一句咧？因為我驚我依家讚完之後，你係咁織俾我，屋企冇位啊！即係唔係我好欣賞你哋嘅手藝，好多謝你哋嘅心意。物理上我唔允許再收咁多大家嘅禮物啊，知唔知？我係好欣賞嘅咁咯，係啦。咁所以我就覺得啊，我應該喺我嘅歌迷裏邊都有好多真係中意針織嘅人咁樣啦。咁所以就發起咗呢個活動嘅邀請，係啦。跟住所以我都覺得幾開心嘅嗰晚，即係我自己覺得因為當然啦，後期都知道我其實我由巴士站開始冇人，咁就開始去裝飾，其實都搞到凌晨3、4點先走。即係講真，我仲可以再搞落去嘅，因為即係我仲想再釘實啲嘢啊。其實同埋我咪話我手頭上仲有啲花嘅，其實我仲可以釘多少少喺側邊嗰啲位啊，個頂嗰啲位。咁但係如果我我又會諗啊，其實我諗無論係客戶又好啊，經理人又好，都冇諗過吓，我冇諗過你縫上去要搞咁多個鐘咯。咁都有少少呢個壓力，令到我齊自己停手啦，停手啦，即係你覺得夠就好停手啦。咁我就唉咁咯。咁但係出到嚟即係都係好滿意嘅，依家都仲係好滿意嘅，即係或者咁樣仲好添。即係如果唔係可能會更加畫蛇添足咁咯。所以我好希望日後再有多啲咁樣嘅活動咯。跟住就講下係咪講下旅行啊？頭先又個專輯係死都唔講音樂，講少少音樂先。冇啊，因為音樂我多機會可以分享啊嘛，即係有時上啲。
電台節目啊，或者一啲訪問，大多數都係講音樂啊嘛，所以我就會好想捉住呢啲一起聽呢啲時間，我又唔使見樣，即係佢而家坐住嗰張屋企嗰張轉轉下嗰張凳啊，碌嚟碌去咁啊，又即係披頭散髮咁樣，即係就好自在咁樣，好似喺度傾電話咁樣，咁啊又見到大家有啲回應咁。幾時有音樂會？三月會有，所以時間啱啱好嘅。我一搞完呢一個，跟住我就同埋我其實最近有少少打亂咗我啲計劃。我原本咪3月出呢一隻碟，跟住我就好想開下一個 project 嘅，因為我諗好晒寫乜㗎嘛。但係咧今年咧係好多人好多人問我攞歌，好多突然間多好多，或者係多咗一啲邀請。咁我都好想去好好地幫人哋做好呢啲歌，咁所以我再諗下，係咪要咁急開自己下一個 project？係咯，即係我都好想試下，同埋寫俾人又會有啲唔同㗎。我公司同事話我寫俾人哋啲歌會流行啲咯，係啊，即係寫俾自己啊，反而鍾意玩呢樣玩嗰樣咁。咁我都好想透過寫俾人哋，我又想睇下會可能會激發到一下我對創作嘅第二啲想法，因為其實我以前寫啲 demo 都會偏台灣少少嘅流行曲嘅，其實咁只不過係後期就越越嚟越越嚟越唔放過自己啫嘛，係啦。咁但係我可以放過別人㗎嘛，所以我寫俾人哋嗰啲，我係會放過別人哋，即係希望用一個唔使咁即係唔使唱得咁驚險嘅情況下又好聽咯。即係我都想重新激發起我能夠，即係或者睇下自己係咪其實我係有能力寫到啲唔去搞死自己嘅歌嘅，係咪咧？咁樣咁我就想激發一下咁樣嘅創作嘅樣出嚟咯，係啦。Giant MC 一首歌，係咯，佢自己講咗係嘛？我有講咗，我有因為俾咗 demo 佢聽。其實我想講 Giant MC 啲嘅歌，我一路都擺喺心，直至佢上年年尾咪新城個頒獎禮，佢都公開講話我哋未俾歌啦。跟住我過兩日我就俾咗佢，所以我個人係要追㗎咯，係要。喂，點解你哋咩今次隻碟嘅名啊？點解又會知嘅咧？喂，吓？喺邊度流出嘅呢啲資訊？係啊，講翻 MC 係要俾人追㗎，係咩？fans 都講咗，真係完全，我真係完全唔知道添，喂，唔好意思。我怪唔得你係追問音樂會嘅嘢啦，即係你哋其實係知有呢個音樂會。啊，係咩？我唔係同 fans club 脫節啊，我直情同大家都脫緊節。我唔玩 Flash 啊，希望同大家脫一脫節先。喂，佢下下咁樣咁緊密，我好難生活嘅，你知唔知？好難生活落去㗎。大家一人一個心聲嚇，fans club 一人一個舉動咁，跟住如果下下都越脫節越好嘅，即係對於我嚟講，係咪先？即係無論無論係點都好，即係做成點都好，都係一個支持我嘅行為嚟㗎嘛。自己跟咁緊，即係冇必要啊，係咪？佢點都係一個為我好嘅東西，係嘛？或者大家即係每一個心聲都係想我好的時候，咁唔好跟咁緊。你總之知道大家都係懷着好意就 OK 嘅啦，係啦。我唔脫節下，邊有咁多時間做咁多嘢出嚟？好貪心係咪？又想我跟得緊，又要我咩高產啊？即係見到下我打機又開心，見到我針織又話開心啊，仲要得閒剪片啊成啊嗰啲，邊有咁多時間啊？我已經算係即係好
好善用一日嘅時間嘅人嚟噶啦，我都要揾啲嘢要脫下節先得嘅。講真，唔好跟咁緊啊，所有嘢係啊。普通人會唔會派台？好問題啊！佢會上架咯，但係公司就話即係就未必派台咯。因為如果我喺嗰個時間出咗普通人嘅話，咁我跟住嘅新歌都要派啊嘛，因為佢會時間太緊迫咯。咁因為我又要快啲完成咗隻新碟佢咁樣咯，所以呢個考量咁就應該就唔派普通人咯。咁啊想支持可以喺戲院支持啊，喺各大平台收聽咁樣支持咯。係啦，跟住音樂方面係咪算講完啦？係啊，講都未講完 MC 嗰個係嘛？係咯，咁總之我就即刻1月，我仲好記得我當日12月31號咪喺澳門有個倒數嘅，嗰日就係同個 MC 來來回回喺度傾，即係我都好開心，佢一聽到佢中意呢隻歌，咁就然後但係當時得半首嘅啫。咁原本翻香港就想做俾佢，我真係開咗諗住錄好晒成隻俾佢啦。咁但係都要諗噶嘛後邊。咁點知就接到呢個針織 project，然後我公司都有追我，即係交呢隻歌俾 MC。我就話我應承你2月10號之後，我盡快交，盡快交。所以我真係成個月都冇去，即係我係好專注做一樣嘢嗰啲人嚟，所以就嚟緊依家終於做好晒手頭上嘅針織工作，我就可以專心處理翻別人嘅音樂。係啦，跟住旅行係啦，我想講好好笑啊！因為咧旅行期間咧，有時都唔覺意上下啲即係嗰啲媒體啊，嗰啲即係都有報道下我啦。跟住咧，我當時喺杜拜嘅時候咧，咁我有講啦。咁後期其實我去咗馬爾代夫，咁但係即係媒體又形容我喺杜拜，咁就會收到有啲人就會講話，你確定呢個係杜拜唔係馬爾代夫咁？咁好啦，當我離開咗馬爾代夫，又翻杜拜之後，然後有跟住我咪開咗個 live 嘅中間啊，好好鏈東嗰個 live 啊，跟住有個媒體又話我喺馬爾代夫開 live，即係嗰啲地點係錯晒㗎。我冇心嘅，即係，所以我想澄清翻，我其實係去咗兩個地方嘅啫。而我原本一心咧係想去馬爾代夫，咁呢個係屋企人話想去嘅地方，咁我都諗係喎，可以喎。即係如果我自己咧，我係唔記得咗有呢一個地方係佢可以進入我旅行嘅其中要打剔嘅一個地點啊。係啦，即係因為我自己中意嗰啲係嗰啲埃及啊、摩洛哥啊，跟住咩不丹啊，即係再去多次尼泊爾都得啊啲，即係玩墨西哥啊。因為咧，我中意呢啲地方，佢哋當地好多手工藝品，好靚。我好想去一次摩洛哥，我想講拍針織嗰條片嗰啲地氈咧，其實佢都真係摩洛哥地氈，不過我上網買啫嘛。我希望我可以親自喺摩洛哥揀選即係唔好地氈，地氈太大忽啦，即係細細地我可以揀選到一啲手工藝嘅布啦，我都仲係好中意呢啲手工藝品。係啦，跟住屋企人突然間開咗個陽光與海灘，係喎，冇諗過喎，咁我就諗住去啦。跟住咧最正係，無論邊度出發都好，廣州出發或者香港出發，我去馬爾代夫都要轉機，咁係唔同地方轉嘅啫。咁既然係咁嘅話，我就話，咁要唔要去埋杜拜啊？咁啦，佢點都要轉機㗎啦，咁我哋就去埋杜拜，係咁咯。哇！跟住我想講呢一趟旅程突然間就變咗旅行天花板啊！即係我諗我帶屋企人去完呢一趟咧，我之後帶佢去邊度咧？嗱，講繁華，講嗰啲高樓大廈啲建築，你又唔夠杜拜嚟。
講嗰啲海洋嘅靚啊，我又驚冇一個地方超越到馬爾代夫，嚇一嘢打爆咗，即係帶屋企人去旅行嘅天花板。總之之後我同佢哋講冇㗎啦，即係屋企人都知道我今次使咗好多錢啦，即係我諗我賺錢最捨得使就使喺屋企人嘅旅行當中。咁屋企人係咁叫我，誒呢啲即係唔使訂咁貴㗎，唔使啊唔使啊咁。啊去到佢哋勁開心啦，我嗰陣勁霸氣總裁咁話，我話得啦你，唉唔好理呢啲啦咁，因為有叫佢哋唔好理呢啲啦咁。咁係咯，去到確實就好開心，咁我都好開心嘅，即係又講真，如果唔係屋企人嘅一個即係陪同底下，其實我都未需要住得咁貴嘅，係啦，咁但係爭取下做 Trip.com 代言人，咁我要去多幾次旅行，我要俾各大嘅旅行單位見到我真係成日去旅行喎咁樣。喂，冰島 MV 呢個係突然間彈咗呢個出嚟，係咯，所以啲人話有錢嘅女人，咪就係平時嗰啲肌肉衫啊，啲慳慳埋埋就慳嚟呢度咯。我唔係唔捨得使，我係希望啲錢係要使得有價值啊！即係對於我嚟講，我屋企人如果能夠去一個佢哋都咁開心難忘嘅旅行，即係呢個回憶係無價嘅，係真係係啦。即係同埋即係以前冇呢個能力嘅時候，我都試過嗰陣係喺即係屋企人要喺澳門要即係當時睇下先，電影有個首映我喺澳門，跟住屋企人我邀請咗屋企人去澳門，但係嗰陣我哋要全家人住一間房，即係都有試過，即係呢啲好唔容易嘅時候，咁啊變咗即係如果能夠有機會，我都想俾屋企人體驗好啲咯。即係我諗大家都即係或者係其實你知道屋企人對你都係默默地付出啊、支持啊，或者我屋企人從來都冇俾過呢啲壓力我。啊，越係咁，我越想對佢好啊！即係我個人就係咁，你唔好逼我啊，唔好逼我做。你唔叫咧，我就會主動去做更多添。即係我就會係呢啲人咯。咁我老豆係完全拿捏到我呢點啊，從來唔會問我攞家用啊，唔會要求任何嘢啊嗰啲。哈，點知我就完全中我呢個性格。即係我就會調翻轉，會好想知道佢哋夠唔夠用啊，或者係帶佢哋去好啲啊，即係越係咯，所以係好開心嘅。跟住就仲有冇啲咩趣事啦？去旅行，去嗰個地球村咯，講笑，唔係因為依家已經過得有啲耐啦。呢個一起聽咧，都遲咗十十幾20日啊！即係如果我係啱啱去旅行翻嚟，我應該好多嘢好想分享。我而家突然間咧諗唔到太多，即係我係好容易就會極度向前看嗰啲人。我而家回憶唔翻啊個腦，所以我係確實好需要記錄低嘅。我係記唔到嘢嘅，如果唔係我個腦係記唔到嘢。分享巨人冇嘢分享啦，我嗰次你 miss 咗啦，可能我開咗個 IG live 講晒㗎啦。係杜拜朱古力，哎好啊，講下杜拜朱古力。我真係有食過，我真係覺得好好食。而我食嗰個契機，只不過係喺嗰啲酒店樓下啲少少噏耷嘅一啲便利店，我係諗住買啲水上酒店飲嘅啫。跟住咧就一見到有啲朱古力好似幾好食，我當時都唔知，你知唔知我完全冇做任何攻略，我唔知杜拜興啲乜，我唔知佢。即係我唔知原來杜拜朱古力咁出名嘅，我真係純粹喺收銀嘅時候，咪會係好多零食喺收銀台附近，跟住見到呢個朱古力咁得意嘅，裏邊好似係啲我睇過嗰幅畫，覺得佢似係啲好脆嘅開心果，
唔知啦，買一條細細地嘅嚟試下啦。跟住我仲諗住係同屋企人分嘅，因為我其實基本上都係同我阿妹同一間房，咁咪同一間房，佢一條朱古力有5格咁啦。我諗住啊，我同我阿妹一人一格，食完之後就將剩低嗰啲攞去老豆嗰邊都請佢食。點知我食完嗰一格之後，條朱古力係啦，分咗俾阿妹食多2格，我就食咗3格，完係冇攞過去俾老豆，因為我覺得好好食。同埋我食嗰款並唔太甜，係啦，我都係嗰啲嚟嘅，唔太甜係好加分嘅。跟住我第二日又形容俾屋企人聽，然後當然我再買過俾佢哋食啦，係啦。跟住又臨近我準備要翻香港，我翻香港即刻要拍嘢。我嘅即係如果有即係好留意我嘅歌迷或者平時活動多數都出嚟支持我嘅歌迷。其實你哋應該會見到我嗰個極度橡膠嘅身形㗎嘛，我其實係真係時肥時瘦嘅，即係當然我嘅肥我知道我嘅肥對於好多人嚟講都係瘦，咁但係我原本係可以好骨感㗎嘛，即係我係好彩啊！我馬爾代夫係安排咗喺行程嘅我第二日就飛去馬爾代夫，當時仲瘦緊啊！即係你哋見到嗰輯充滿馬甲線嗰輯相，真係去到嘅第一日影嘅啫。跟住慢慢咧，我呢個身形就消失緊啦。我係真係逐日逐日咁消失，咁所以咧，最終我買條朱古力，我其實都買咗2條朱古力，都係諗住一條又俾屋企人試下，一條留翻俾自己。最後我開始有少少覺得唔得啦，我要忍住，我就2條都俾晒屋企人，係啦，所以就呢排又瘦翻少少。其實我只要正常食就 OK 嘅啦，即係我唔難維持身形嘅。但係我想講，我喺馬爾代夫冇辦法嘅，你俾人困咗個島，其實你只能夠 join 佢哋嗰啲自助餐嘅啫嘛。我哋已經醒㗎啦，出發前因為佢可以有3餐全包嘅，即係包早餐、午餐、晚餐咁樣嘅。咁但係我就心諗全包等陣先，自助餐仲要全包嘅話，我仲有時間去活動嘅。即係以我呢個性格，我梗係希望係喪食㗎啦，即係我係呢啲師奶嚟㗎嘛。咁跟住我同我阿妹已經覺得，其實係咪就咁早晚就得啦？即係我哋都驚3餐自助餐好吃不消咯，因為冇其他選擇，你只能夠自助餐嘅時候，咁好啦，就早晚都唔好話啦。其實食完個早餐，咁我哋又比較晏食嘅，去到夜晚係真係啱啱好消化到可以食晚餐嘅啫。跟住係連續5日喎，早晚自助餐喪食啊！就算我真係我食好多蔬果同蔬果係咯，已經包含咗蔬菜同水果。我食好多蔬果嘅，但係我食蔬果個份量都係超驚人啊！我話你知啊，即係其實總之我屋企人同我食過一次自助餐之後，唔會再隨口叫我食多啲噶啦。佢哋都知道我其實係可以食好多嘅人，但係其實咁樣都唔係太健康添嘛，即係我係控制唔到，因為我好為食噶，超級為食，同埋我重點係我唔中意浪費，係啦。咁總之我又我基本上又唔太揀食，我淨係唔食牛奶類嘅嘢啫。基本上我乜都中意食。我老豆同我一模一樣，都係嗰啲又係好中意食甜嘢。跟住甜嘢又食，垃圾嘢又食，粥粉麵飯乜都好，所有嘢都好中意食嘅人，咁所以我就變咗係啊，又攞咗翻嚟又唔會想浪費，我點都會食晒佢啊！我食到好味嘅雪糕有冇咧？諗下先，好似係有噶，諗下先。不過我啲食雪糕，你聽我就唔係好作準，因為畢竟有牛奶味嘅嘢，我又唔食嘅，咁所以我推薦嚟推薦去都係
好好食嘅雪巴，好好食嘅朱古力啊，咁嘅咋，所以係啊。我通常即係我基本上係誒去同朋友去旅行都係係佢哋食唔晒，我要我要埋尾咯。同埋有時真係食得太快啊，其實都未必係人哋食唔晒嘅，但係可能我快，即係食嘅速度比人哋快好多咧。咁佢哋會覺得我唔夠食，我唔知啊，我唔知存唔存在嗰個禮讓，所以我會再三確定，我話係咪㗎？係咪真係飽㗎？咁我話喂，你食埋啦，你食埋佢。咁去到真係差唔多臨走，都見到仲有嘢喺台面冇人食咧，我就會自動食埋佢噶啦。即係真係確定 firm 咗係佢哋唔係同我客氣，佢哋真係唔食，咁我就會食。係啦，食得咁快好容易飽，唔係啊，食得咁快咧，係我好容易過飽，自己唔自知啊。咁所以好多時候係有啲辛苦，所以其實嗰幾日係喪食自助餐，其實係有啲辛苦。所以其實咧，我去到咧之後，我有 po 啲喺沙漠嗰啲相啊，或者去地球村嗰啲咧，我已經係圓咗好多噶啦塊面，係。咁我記得之前有同個朋友咪去歐洲旅行，佢有勸我唔好幫人包底嘅。佢話你覺得咁樣係唔浪費，但係其實咧你消化唔到，你可能係浪費咗自己嘅消化功，即係你會耗盡咗自己嘅消化功能啦，或者係你會明明食到啱啱好，其實自己會好滿足，你又會浪費咗一個好滿足嘅心情咯。佢就即係建議我適可而止，即係唔好死撐咁樣去到幫人包底咁。咁我因為佢呢句說話，我真係有令我，咁快啲走啊！因為我一望到有食物剩低咧，我就唔舒服噶啦。所以咧，知唔知譬如華納 and dinner 咧，我由頭食到落尾就食晒啦，跟住食晒之餘，隔籬仲有碗炒飯未食完，咁我就會想食埋噶啦。即係儘管佢已經凍咗，我就會想食埋佢咯，係啊。所以我係好唔中意食自助餐嘅，其實即係好唔中意啲任食嘅嘢。我最好就係食碟頭飯，我可以容易控制我食幾多嘛。其實唔係唔夠咯，但係我唔好過量咯。所以其實我翻嚟只要食翻正常，我就會自自然然會慢慢減噶啦。因為我消化系統係嗰啲好唔錯嗰啲人啦，亦都係因為咁樣嘅腸胃先至令到我可以即係咁樣嘅食法都仲可以，即係算係咁咯，係啊。咁但係都係會食得肥。我唔記得上次有冇講過啊？我有講起呢樣嘢啦，跟住有朋友話：「你有肥過咩？」咁你知唔知我即刻俾翻近期我覺得最誇張嘅，即刻俾翻咧係咪上年啊？死我已經記唔到，上年啊嘛24年。咪去咗一個月歐洲嘅，跟住一翻嚟冇耐就要去澳門，咪有個音樂會嘅。哇！嗰個真係嗰個真係誇張，我覺得係嘛？有冇人有去啊？可唔可以請舉手啊？但其實我想講咧，你哋有時聽翻我真係就咁單獨同你哋合照嗰一輯相咧，係冇咁誇張嘅。但所有你哋影我喺台上嗰啲咧，我都心諗：Oh my God！上葡京嗰個真係好誇張。其實你哋見到噶嘛？唔係你老實話俾我知，即係眼見係見到有分別噶嘛？嗬，圓碌碌噶，真係圓碌碌噶。我係食得係可以食得脹自己嘅，同埋咧，係啊，好即係好唔容易嘅。其實我嗰陣咧都唔超50 kg 嘅，講真。但係我望上去就已經唔知點解嗰個感覺係。總之我會覺得我自己一肥咧，我望落就會個感覺係冇咁有型，係真嘅，係啦。咁嗰陣都真係喪食咗1個月嘅，我記得嗰次有講過啦。
我喪食一個月。我記得之前有喺啲一氣廳嗰度講過，日日牛角包噶嘛。我係當時係好天真地唔知道精緻澱粉原來是這樣的一回事咁啦。跟住一翻嚟同啲朋友講係話，咁梗係啦，你日日牛角包，仲日日唔淨止食一個。最誇張係我又係啲朋友，即係已經勒住我噶啦。我去到睇下先，去咗丹麥嘅時候，我連走入去人哋啲啡粉見到嗰啲牛角包都想買嚟食，但其實我哋已經係行緊去一間好出名嘅牛角包嘅途中咧，即係早餐嚟嘅。但我都因為入咗 seven，我望到個牛角包唔係咧，佢望落都好正。跟住我啲朋友已經話：喂，唔好買啦，我哋咪去緊嗰間買牛角包咯。我話唔係啊，我都好想試下呢個，睇落都好正。咁我就買咗 seven 嗰個嚟食。咁食完都覺得係幾好食喎，咁幾好食咯，係啊。跟住再去到嗰度，再食一個牛角包，哇，好好食啊，係。跟住我想講，我今次馬爾代夫係唔敢再食牛角包咯。我就知道牛角包係好可惡嘅事情，我係見到好想食，但我冇攞嚟食咯。即係七仔牛角包脆嘛？哎，好問題，就係唔算好脆，但係佢裏邊啲朱古力醬，即係其實你幻想到係邊種朱古力醬啦，我都覺得都好唔錯咯，係啊，咁咯。等陣先，糖油混合物會有幸福感，係啊，真，我梗係明白啦。你明唔明我前排喺，呢度咪可以 send 相嘅，俾你睇下。其實我有時咧會抽起條筋咧，我會屋企整啲甜嘢食嚟到開心下、愉悅下自己啦。咁我有一期咧，我就喺 IG 咧，當你一碌開一樣嘢，佢係咁彈嗰啲嘢俾你，因為我勁中意食嗰啲煙煙韌韌嘅嘢啊嘛。跟住佢就碌到一款整嗰啲桂花嘅，佢用木薯粉整嘅，即係所以佢口感其實似係珍珠奶茶啲珍珠啊，而唔係糯米粉啊。咁我覺得好似幾得意，我就有整啦。我睇下我幾時整嘅先。我揾緊啊，揾緊啊，再未睇到你哋講嘢住。咦？幾時整？冇咗嘅，我碌到叱咤嗰啲相都見唔到嘅。喂，我有整過喺邊度咧？幾時整嘅咧？幾時整咧？我見到，準備嚟啦，準備好啊！仲未碌到嘅，唔係啊，我整咗喎，喺邊啊？我整咗兩次添啊，仲要，喂，一張都碌唔到嘅。見到啦，係，我上網見到呢種啦。我而家 po 咗上網見到嘅嘢，係啦，跟住我再俾大家睇下我個成品。你有冇碌過呢片？跟住，總之我又係咁有一堆呢類型嘅食物彈啊俾我，即係嘅嗰個教學啊，因為我喺屋企會整呢啲嘢食嘅。你見到啦，佢係嗰啲桂花味嘅糕點咁咯，係啦。跟住我依家就要俾大家睇下我嘅成品啦。我碌緊碌緊碌緊，唔係，我要走翻出個，係，見到啦。係啊，我就整呢啲嘢食咯。係啊，因為佢仲要落啲桂花糖漿，得我一個人食。你知唔知我咧嗰一晚咧？因為我就算試整嗰啲，我想講啊，我自己係懶過唔醒啦。人哋用白砂糖，我諗住，應該啲紅糖都得啩，咁咪落啦。落完之後又，但紅糖係，總之佢結成一塊塊嘅機會，好似係比白砂糖勁。即係我猜唔開啲紅糖啦。咁然後總之整個出嚟顏色又唔啱，咁我都唔緊要啦，咁我不如成塊煎咗佢啦，咁我都攞嚟食。跟住第二次即晚即刻又再整第二次，就整咗我呢張相呢個，但我已經用晒成包木薯粉咯。
我一晚食咗一包木薯粉嘅份量，我話俾你知，黐咗線，我係覺得自己。跟住我仲要係，我唔知係總之有一啲時期咧，會特別想食甜嘢咧。我臨急臨忙咧，喺啲超市買唔到木薯粉啦，個人好心急啦。咁所以我喺整呢一個木薯粉之前，我又勁想食啲煙煙韌韌嘅嘢。咁最容易買到就係湯圓啦。我嗰晚係一次過整咗兩包湯圓啊，18粒啊！我一晚食晒，哇！我係滯到咧，我唔識點形容。即係利川嗰隻，我一定係揀利川，利川真係好好食。點解18粒咧？因為咧黑芝麻流心嗰隻係8粒㗎，而其他啲花生嗰啲係10粒裝啊，唔知大家知唔知？係啊，咁咪有兩隻黑芝麻味嘅，有一隻就10粒裝嘅，10粒裝嗰隻唔夠8粒裝嗰隻好食，因為8粒裝嗰隻咧啲芝麻大粒啲，超級好食㗎係。我係好鬼極端我個人，冇啊！嗰次食完之後誒我就有收斂少少，咩都往死裏做，其實係唔好嘅，即係我唔係即係，但係即係我即係分享下，即係唔係叫大家學啦。當然一下子18粒都你想專登學都辛苦我諗，係啊，係唔建議大家咁做。即係我想講就係，當我好想做一樣嘢，我會往死裏做。我連當我好想食煙韌嘅甜嘢，哇！嗰一晚我翻去我就節制唔到啊！我知道一包一定唔夠我食，咁啊2包又多得滯，係，所以後期我諗我有食剩最後4、5粒，我都擺咗一陣，我先至可以再得閒經過又再吉一粒嚟食，得閒經過吉一粒嚟食嗰種咯，係好辛苦。煮湯圓一定要落薑。我想講，我依家唔係煮啊，我啲湯圓一係煎一係氣炸。當然就氣炸係因為懶啫，係啊，但係煎一定係最好食嘅。有冇試過煎湯圓？冇，自己上 YouTube 揾教學。煎湯圓真係好好食，你食咗翻唔到轉頭。你之後再揼少少白芝麻，真係不得了。總之我係再撒黑糖粉。Oh my god！喂，多謝晒，撒黑糖粉啊！喂，好似我即刻諗起會好似日本啲 mochi 嗰啲咁啊！我勁中意食嗰啲咩缺，係咪叫缺餅啊？即係總之煙煙韌韌包裹一浸嗰啲嗰啲咩紅糖粉啊，嗰一類啦，嗰一類我係欲罷不能嘅，真係。係黃豆粉啊，係啊，哎呀，糖不甩呢啲係好好食噶，真係。總之我係，所以你去到日本啲超市一個便，唔係，即係你去到日本一個便利店，我就已經好開心噶啦，係已經係揀到晒所有煙煙韌韌嘅嘢。所以其實係，但係都知道食得多糯米又係唔好嘅。所以其實我係總之我知道我要工作或者嗰期我都要清減少少咧，我係即刻食。我之前有講過，成日重複，我咪有講過，你係大概睇下，即係我會食翻好清淡嘅，食番薯啊，炒個菜啊，即係食翻啲簡單啲清淡啲嘅嘢。但係有時你都會想喪食一輪咯，你明唔明啊？水餃啊，係啊，勁中意食水餃，係咪有講過噶？我係日日食水餃都得嗰啲人嚟。收銀旁邊一盒3串啊，我知邊啲啊？但係最好有朋友咯，而且最好有一個肯食呢啲嘢嘅朋友咯。如果唔係呢3串一定係自己食晒3串，即係9粒啊，大佬食完又係但係嗰啲咧咪有種糖漿嗰啲咧，嗰款其實我又未到好中意，我最中意都係佢包裹一啲粉末嗰種咯，嗰啲係最好啊。係我哋 IG 介紹嘢食。
我有冇呢個資格咧？畢竟我係一個，咁即係乜都中意食嘅人。我對車仔麵係有啲研究咯，即係我係對車仔麵係有我心目中一套追求。我係咪有講過啊？車仔麵，我成日都驚我自己重複啊，因為我係好中意分享咁。咁我驚我有分享過車仔麵。喂，定係你係咪有講過咧？係咪有叫你哋介紹嗰啲車仔麵俾我？有，哦，有，係喎，有啊，華記，講得出啊，唔係私福嘅，唔係都有試過。河車啊，河車啊，你果然有聽開我嘅 live，係咯，有講過車仔麵噶嘛？有冇啲其他咧？仲有啲咩係都有特別有感覺嘅咧？我肯定唔係劣食人士，即係我當然希望自己唔好食到劣食啦。但係如果食到都 OK，都欣然接受嗰間嘢咁咯。就記得我同家豪個粉絲煲，我有時依家要清減嘅時候，我都會繼續煮嗰個煲嚟食㗎。嗰個蝦米節瓜冬菇粉絲煲啊嘛，卡路里又低又好食。會唔會自己整車仔麵湯？但係唔會啊，唔會啊，即係太複雜啦呢啲嘢對我嚟講。咁我傾咗一個鐘啦，最後再睇下加長少少時間，有冇啲咩問㗎？啲咩湯底？辣，一定要辣，超中意食辣。但係因為我食唔到米線，所以我冇食過淡仔其實，所以我唔能夠形容俾你聽我食幾多辣咯，即係我唔形容唔到。喂，有冇食大埔冰室肉卷飯？冇啦。首先我本身就唔知有呢間嘅，當我知嘅時候就全港都知啊嘛。咁我係唔太中意為食到去排隊嘅，因為我既然乜都冇所謂，我就會等，希望我熱度減退，有一日得閒經過就會去食。但我想講，我確實對肉餅係都有想法有追求，即係我係分辨得出咩係好好食嘅肉餅咯，因為我覺得我曾經食過好好食嘅肉餅。即係首先真係唔可以落太多粉去揦埋佢咯。有一啲肉餅咧好黐口啊！我依家唔係食牛肉球，我依家食肉餅，我希望個肉係可以咬落去都要有少少分離嘅。其實你唔可以太張住咯。對於我嚟講，總之個肉餅係要有鮮味嘅。其實我唔知大寶嗰個係會唔會好黐埋，因為你一食到一劈黐埋，你就知佢落咗幾多粉咯。但我食肉餅唔係要呢個感覺，要咬落去。你知唔知好食嘅肉餅咧？你食落咧一啲都唔會覺得呢個肉餅漏啊，甚至喺眾多菜式當中，你突然間覺得呢個肉餅係清泉嘅，係佢唔應該要有一啲嘅肥漏嘅感覺咯。佢係會充滿裏邊啲冬菇呢啲香料嘅鮮味，咁樣先係好食嘅肉餅。喂，喂，睇睇大家，哇，好喎，喂，介紹啲食物嚟啊！即係你又可以話我食冇要求，但我有要求想係有，但係即係我對食冇要求，但係我分辨到咩係好食唔好食咯。咁大圍金城肉餅，即刻煮嘢食啊！嗯，你有冇分享過番薯要點樣整先至最好食啊？有冇分享過呢個？呢個係百吃不厭噶。overrun 係，我想傾多少少，好開心啊！其實即係咁多人去俾回應，即係真係一齊傾偈啊嘛，傾啲又唔使同音樂有關嘅嘢。
即刻見到同音樂有關嘅題目啊！唔答住啊，唔答音樂嘢住，我想傾下食物先依家。番薯冇啊，喂，番薯真係要教。咁首先因為我係好經常臨急抱佛，即係對身形臨急抱佛嘅，我一定係食番薯嘅。跟住就我一個做法，首先都係上網學啊，朋友又有分享一下咁。我覺得最好食嘅做法就係，首先我中意食黃肉嘅番薯嘅，跟住你買啲番薯翻嚟咧，你一開始要浸鹽水，浸半個鐘左右啦，15分鐘至半個鐘啦。浸鹽水呢個動作咧，我係唔知咩原因，但係我估啦，我懷疑啦。因為知唔知整蛋糕其實要落少少鹽，佢會吊起少少嘅甜味。咁我懷疑浸完鹽水呢個動作咧，嗱，即係如果其實唔係呢個原因，你請更正我。我只不過即係常理地推測，我覺得浸鹽水呢個動作係有少少逼出番薯裏邊嘅甜味。我估係啊，係啊，浸咗半個鐘鹽水之後咧，我係用氣炸鍋180度。先焗25分鐘，嗱，大家攞紙筆記低啊吓，180度先焗25分鐘，係啊，即係我講緊嗰啲又唔好太細隻啦，手掌咁大條，咁粗咁大嗰類番薯啦，或者再幼細少少嗰啲，咁你知一包番薯又粗又幼，咁我有時都因應個份量，可能一條粗加一條幼，咁我都係一齊焗佢呢個時間180度25分鐘之後。佢會叫你攞翻出嚟，即刻浸凍水。浸凍水呢個動作咧，你會即刻見到佢啲皮啊收縮啊。我懷疑浸凍水呢個動作，呢個冷卻嘅動作係令到你之後咧搣皮係好好搣噶。鹽水浸幾耐？喂，唔聽嘢喎呢個啊！講多次，番薯焗之前浸鹽水15至30分鐘，係啦。15至30分鐘啦，所以可以提前浸。我有時試過咧，即係都浸好耐先開始焗。有時我知道嗰日係要食番薯，我一起身就浸噶啦咁，但係唔使浸咁耐都得嘅。咁咧180度25分鐘焗完之後攞出嚟即刻浸凍水。咁有時我慳嗰啲水咧，我會將佢浸翻落個鹽水度，但係我覺得冇咩分別嘅。即係我原本攞嚟浸嗰啲鹽水，我冇倒啦。我焗完25分鐘攞翻出嚟，再浸翻落嗰堆鹽水嗰度。其實佢要做一個冷卻嘅動作嘅啫。咁你冷卻咗佢之後，你會睇住佢個皮開始收縮啊，開始巢啊。咁咧，其實通常咧就話都要浸10分鐘到啦。咁我就唔會浸耐嘅，因為你已經焗完25分鐘，我仲要浸咁耐先食得咩？咁我大概覺得佢開始都差唔多3分鐘至5分鐘，有時講起身仲快啲啦。咁咧浸完之後就擺翻落去個氣炸鍋180度焗多佢15分鐘。所以咧，其實成個過程，如果你要得到超好食，而又即係嗰個絕對媲美街邊嗰啲好香好香嘅煨番薯，你直情你咁樣食先冇浪費到一條番薯啊！特別你有時咪買一啲日本番薯，佢咪話好靚啊之類嗰啲，但係你硬係覺得煮完好似都係咁咧，咁係因為你煮嘅方法唔啱，你係浪費緊一條番薯，所以咧。但係每一次用呢種方法去做，就算嗰條番薯本身係麻麻地嗰啲，佢都會好食咗少少。咁但係如果本身個番薯本身佢個即係佢副計已經係正嘅番薯計咧，你咁樣再用呢個方法去煮完之後咧，你攞出嚟搣又好搣，直情佢嗰個甜係滲出去個皮嗰度啊！佢有啲流心嘅糖分係滲咗出個皮嘅，所以你攞紙巾包住你先會覺得佢個皮有啲糖分黏住你張紙巾啊！你明唔明啊？唔使剝皮浸，千祈唔使全程浸水啊、焗啊，再冷卻翻都係唔使批皮嘅，係連皮去做呢一樣嘢。係啊，總之最後冷卻完再翻焗180度，再翻焗多15分鐘，再攞翻出嚟嗰一下係。希望你哋試完，如果真係正嘅時候，你哋喺 IG 即係
嗰啲 story，你踢一踢我，話俾我知你哋嘅食後感好冇？係啦，又唔使拍片㗎，我依家口講都得嘅，口講都得，你記好啲時間 OK 嘅。哎，有朋友仔好好啊，打啲文字出嚟，係啊，真係試一試呢個方法。係超好食，咁樣整嘅番薯，你日日都食唔厭，我日日都食唔厭嘅，係可以。即係所以我想講嘅就係就算我要清減啲嘅時候咧，我都唔會俾自己食得唔好，我都會想辦法將啲嘢整到好好食，係啦。即係卡路里要低，我就整嗰個粉絲蝦米節瓜嗰個煲，係啦咁啊。做咩咁認？哇！對唔住，我好中意分享埋呢啲咁嘅東西。我今日 OT 咗18分鐘啊，好滿足啦，係嘛？啊，講咁多一連串嘅無聊嘅事情。咁我哋下次再傾啦。我都要留翻少少嘅生活小知識喺下一首歌啊，下一隻專輯分享。如果唔係，我又成日重重複複。嗱，今次幫我記低啊，我係講過點樣整番薯嘅。之前有喺 Tonic 同 Tonic 嗰個合作，有分享過點整呢個咩溏心蛋係咪？係，我要記住有啲嘢我分享過嘅。咁啊，下次仲呢排再學到一啲新鮮，即係一啲食譜，我下次再分享俾大家知啊。咁先啦，傾過好耐啦吓，好，拜拜，身體健康，新年快樂，拜拜。唉，咁樣食。